阿伯呢個窿係咪要拉一下出嚟？冇，全部都我都冇㗎，俾個橫搞。拉俾個下路你係點咧？我已經哇！停！發生咩事？點解撞牆飛咗落去啊？應該係咁扮咁方。O K。即係頭。應該係。可能撈去到而家去10米喎。路咩啊？都唔慣嘅。應該太多啊！係咯，應該多，應該又多咗。一係100，就將所有嘢變成10路。睇先，佢要幫下啊！應該或者唔好真係變嘅，係咁樣。打一下，拉個頭咁前。係。啱咗，再拉後。搞咩？